原來史萊姆都幾慘㗎，即係唔係好似啲動畫咁勁。喺呢一套入邊係拖把個頭嚟嘅，仲要隨時更換。唔係嘅，你本身其實佢嗰啲係咪作品嚟講，一開始係死咗。最舊嗰啲作品，史萊姆都係即係啲比較低層嘅魔物嚟嘅啫嘛。但係佢攞嚟諗到嚟做清潔拖頭咁都我都唔知點講好，即係比較生活化嘅諗法。生活化。我都唔夠佢住。唔緊要嘅，都升級㗎嘛。清潔係為咗好輕鬆獲得更多嘅經驗。好啦。哇！我哋好快咯，23%嘅啫。23% 喎。清潔味係有佢嘅天分嚟嘅。有啲天分。哎呀！仆街！我係死咗。谷爆咗個魔力。哎呀！要執翻自己，執翻自己真係慘。有乜可能咧？純粹嚇意外。係。四號狗。OK。點解咧？哎呀，仲要撞到清潔好輕鬆，每次拆住嘅史萊姆又上過。即刻尾嘅技能啦，見到邊度有血跡。得翻嗰笪啫，只要我唔死喺度，咁啊完成咗啲大半㗎啦。我唔知我哋有幾多糧出，最好就真係夠。我哋咁樣 share。夠有嘅，應該有。我發覺啲肉都會閃向我啲肉會閃靈靈。ring ring。下邊攞咗個箱，攞咗個寶藏，寶藏咧要擺翻入啲寶藏箱入邊。咁我不如嚿肉嗰個擺喺中間位，嗰個咩食肉寶箱我擺翻喺中間位，即係而家唔使兩頭走啦嘛。喺邊度？喺呢度。撞到。咁樣懟佢面向牆。想你轉個位應該先得。擺晒啲肉先。話説中間咧有啲刺，我哋諗住同佢講，中間位有啲刺，你啲肉咧掉入啲刺咧就唔使特登攞去俾個寶箱食，點知自己跌咗，瞬間成為咗唔使清潔嘅其中一份子，我爭啲踩中咗。好彩抌咗自己嘅，你睇。係抌咗自己。你丟失咗啲咩？我丟失咗自己。抌咗自己。
呀，唔記得攞嗰隻嘢過。睇用咗第呢個係機關，應該係嗰邊嘅。可唔可以掉落街嘅咧？你得㗎噃，啲肉可以掉落街，咁掉落街唔使走。嘅。即係掉咗出去外景，呢個係寶書，呢度有個書，棘住咗，嗰個魔法咧，通常俾嗰啲火把咧一下嘅啫，即係一棘一下咁就夠嘅啦。啱啊！多咧你就危險嘅啦。頂會咁。又有個火爐把手，好似呢度。哎呀！呢個係咩嚟？花盆咯。係花盆，係啊啱啊！你擺低佢啊，然後等陣俾啲魔力佢啱噶啦。咁即係要俾埋魔力先。你可以等陣先俾嘅，你可以擺啱啱佢已經啱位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長燈我話燈呢度嘅，仲有呢邊啊，錯仔咗添。寶藏嗰邊嘅，又要攞個史萊姆啦。好彩有啲史萊姆唔使扣翻你人工嘅。啱啊！即係佢如果佢當你清潔用品咁計，你都真係頭痛嘅真係。即刻唔撈啊！唔撈我怕我哋就成為咗祭祀嘅一部分。咁我咁咪撈咯。咁魔王嗌到都好小事嘅，係咪？有笪血跡好頑強，我抹佢都抹唔走。點解嘅？真係我抹唔啱位，真係清潔呢啲嘢有講條。冇講添。你抹歪啲都唔得。有講究。講究。Jesus， 成日都跌咗落去。點解會咁？跳啱啊！跳啊啱啊！冇錯喎。點解會咁？每次我去都跳唔起，係咪有神奇嘅魔力？跳！喂，今次係中咗嗰把刀啊，好似係咁亂死咁喎。喂，成功冇事。唔係，我啲肉跌咗去個陷阱度。係啊。掉佢俾佢。呢邊都有個寶箱嘅嘛。哎呀！燈哎呀！驚掉唔準，仲有機會。桶啊！呢啲係兩個。寶藏又係嗰邊嘅，好驚！一瞬間個史萊姆砸得好似〜